大家好啊！今次咧就要同大家行呢個大嶼山嘅虎敲石河啊！咁我而家咧就喺呢個鳳凰徑第10段嘅呢個水口入口開始出發。咁啊，首先行去呢個引水道嘅。咁今次嘅成員咧包括有我啦、Wonnie 啦、油王啦，同埋一位新成員嘅，係中意女人嘅阿鵬嘅，係咁嘅。大家要留意啊，成段都會詳細咁樣同大家解釋。我嘅新造型，我而家係薛丹人啊，薛丹人啊，喬峰啊，蕭峰啊，南苑大王啊。咁咧介紹翻先，今次我哋係帶阿鵬嚟破處嘅。咁啊，點解會係嚟破處咧？可唔可以解釋下？因為我未試過去要做咁多準備，同埋要行呢個難度高嘅山，係，所以就嚟破處啦。你有冇機會行唔完㗎？應該 OK 嘅，係嘛？應該盡力 OK 嘅。好，今次就盡做。係啦，好，硬起來啊！好 Let's go。係。今次我哋行呢個虎敲石河呢，旅程就唔算長，但係難度一啲都唔容易啊！尤其是早段呢，路線唔係好清晰啦，之後呢都會經過好多分叉路口嘅。如果大家想跟住行呢，就記住留意影片內容介紹啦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喺鳳凰徑嘅水口出發，途經多個地點嘅，分別係中九崖坑、虎敲石河、一線生機、鹽黃壁、小鳥回頭石，再接翻去南岩棧道、南茶棧道，再經南天門接翻去鳳凰徑，再由鳳凰徑行去白公坳作為終點嘅。今次嘅行程咧就係7公里，需時咧就係6小時，難度又係爆星5粒星啊！幾大啊？溫差應該大喎。溫差係啊，今日溫差好大啊！係啦，今朝我哋起身咧，見到天氣我嗰度3度啊，曾經有2點幾嘅，但係嗰陣時我未起身。但係你應該係作為油王，應該習慣溫差大嘅喎。係啊，但係油王喺沙地度住啊嘛，好似喺山地度住啊嘛。係，所以我今日咧換咗造型啊，係要做蕭峰啊。蕭峰，係啊，打出降龍18掌。哦，後尾枕都開始覺得熱啦。阿反咧，我仲係着緊2條褲啊。係啊，睇你點死。咩搞唔掂？我覺得我陣間可能要除添啊。除褲，你唔好啊，阿鵬。唔係阿鵬得嘅，你淨係除嗰條底褲。我都覺得熱啊！哇，好後悔冇聽洪隊長嘅吩咐。係，你帶定條油黃巾啦，話唔定佢熱用一着咧。係。你話聽聞你女朋友好擔心你喎？係啊，點解嘅？佢好擔心喎，因為我第一次要咁。喂，等先，你係有女朋友噶嘛？你係？我係有女朋友嘅，你有幾多個女朋友啊？一個，係。我就中意佢，你而家一個？一直都係一個，收到。將來都係。係。咁所以佢好擔心我，又驚我唔夠暖啦，又驚我危險啦。跟住佢話：你危險就梗㗎啦，係嘛？係嘛？其實我都想講，不過我同佢講：哎呀，又唔會死嘅，咁樣小心啲就得㗎啦，咁樣。而且又有專業嘅喺隔離放住。唔專業㗎，冇啊，冇專業啊，邊有啊？係啊，唔專業，唔專業㗎，係嘛？係咯。我有2級山系課程你哋。係最專業其實係 Raymond 嘅呢度。搞唔掂啦！而家都係咁喘氣嘅。阿狗啊！呢個搞笑阿狗，哇，正啊！好，好咁咁我哋行咗3個字，咁啊上到嚟呢個引水道啦。咁我哋而家要除下衫先，因為行完好多樓梯咧，我哋都有啲熱，有啲出汗啊！你睇下，我哋開始要轉短袖啦。係啊，係啊，睇下鵬個樣。你快啲除咗條底褲啊！係嘛？係啊，最熱條底褲。我除有人除褲啊！有人除褲，有人除褲啦。阿鵬除褲啊！係啦，喺啲郊野公園除褲啊。係啊，好，事不宜鵬跟醫院啊！係啊，我哋又事不宜遲啊，因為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咗上嚟呢個涼亭位之後咧，就轉左啊，沿住引水道左轉。呢條引水道好似我哋係咪經過過？我哋係冇經過，冇經過我係有經過過嘅。我同阿 Monkey 啊、Wano 啊，嗰次啊，大人行完呢度就走喎。係啊，行完呢度咁佢就收皮啦。所以我哋係第2次經過呢度嘅，曾經。你問下咋？為乜有大概？你一齊行山啫嘛。我唔制，要穿過啲蝴蝶啊！
好開心啊！哇！呢度你大蝴蝶，哇好多蝴蝶喎，真係。好啦，頭先我哋喺涼亭咧沿住引水道行咗一陣，咁就經過我身後呢一條橋啦，咁就嚟到呢一個隱蔽嘅入口嘅，咁我哋就沿住呢個比較細嘅引水道，咁啊向上行，就開始行往呢個虎敲石河啊。小心啊！帶着阿棒去行山啊！錯，放棒啊！行去哪兒啊？行下話兒啊！好，嚟到呢度咧，就繼續沿呢個小引水道行嘅。呢度都有啲絲帶，真係好新奇啊！係，因為呢條唔係啲正式嘅路段嚟嘅，所以會有啲隱蔽啊，有啲棘㗎。跟住咧就好似係攀爬，沿住坑啊！啊，係啊，上去啊！係啊！呢度咧就有個要攀上去嘅壁啊！哇！一嚟就係玩啲咁喎已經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沿嗰條引水道行到嚟呢一個轉彎位，就突然間有啲驚愕啊！因為見到呢一個小懸崖啊！小懸崖斜壁。如果落雨咧，呢度真係應該濕晒嘅，可能有個瀑布添。係啊，你睇都有水坑、水積嘅都，係啦嗰啲石位。咁我哋而家上去之前就帶定套啊！阿鵬係咪啊？係啊！帶而家帶兩個套 OK 喎，有時候千祈唔好帶兩個套喎，咁當然啦，會更加危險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啲嘢大家成年人知嘅。係知嘅，明白嘅。我唔知係啦但係就算你唔帶，你都要準備。 Ready。係啊，千祈唔好淨係帶，即係唔好淨係準備一個套咯。 OK。係啊，所以3個包裝係有原因嘅。同埋啲樹根都啲棕樹根。都退休啦。係啊，睇住啊。即係佢都純粹係參考意義嘅啫，個樹根都係。係絕對冇難度嘅，放心。真係。係先唔先啊？一啲都唔見。好，順利啊！好，我會慢啲啊。係棕樹根嚟。哇！你阿鵬你呢個 OK，anyway，你 feel safe 就得啦，係啦。好緊緻啊！係啊，我啊唔俾意見啊，對於你攀爬係啊。嘅姿勢。係啊，我冇話喺你攀爬嘅時候俾意見啊，呢啲係好危險嘅。係啊。唔得㗎，唔得㗎。係啊，通常會禍咗嘅，所以我都唔引你笑。但我驚我講咗你又會笑喎。啊！你可以越行越低喎，幾好笑。有啲喜出望外啊！一嚟到嚟，係已經嚟一啲金嘢，唔係今日有啲難度咯。即係佢個高度就唔算好。係哦，我有啲開心啊！係第一次上到，即係第一次爬呢啲咁嘅位置，係。好新奇。咁啊，面對住咁斜嘅峭壁咧，我都係用雙手模式安全啲。係啦，咁啊掛機，係，哦咁啫，係啊，哇，有水真係好危險喎。好，搞掂，耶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喺呢個石河嘅起點位，一嚟咧就爬上呢個斜坡啦。咁呢度咧，好彩而家就冇水，咁就尚算輕鬆咁樣爬咗上嚟。咁我哋咧就繼續沿呢個乾涸嘅石河，就繼續行啦。好，繼續。呢度都好似有啲小攀爬啊。小攀爬。係，又有個要攀爬嘅地方。我哋見到左邊咧有啲絲帶，其實係啲替代路線嘅，呢度可以上到去嘅。我懷疑係因為有水嘅時候咧，呢度係難。係啊，有水應該行唔到呢度啊。要行呢邊上。係啊，咁就睇大家選擇啦。阿鵬，你有咩諗法？哦，阿鵬已經踏出第一步啦。哇，好勇敢啊，阿鵬！試試佢。係啊，嚟破處嗰嘢唔簡單啊！一嚟玩好勁啊！啊！呢個真係有些少攀爬嘅技巧。係我行到嚟又唔係覺得咁斜嘅。咦，我唔係好夠受力喎呢個。行呢度啦，係啊，翻呢度翻嘛，係翻晒。係。好。
OK，佢好似啲落腳位都好斜咁喎。係啊。佢左腳線喎。因為其實呢度都係啲河嚟嘅，河床啊，小寶加啲 friend 啊。其實亦繼續沿條河床行就啱噶啦。好，呢個幾好。早段呢度都啲石有啲難度啊，啲大石，同埋可能因為啲河床嘅石頭啊，有啲都幾鬼跣，係啊，滑石。呢度咧啲樹條咧，係啊，好多啲正啊，好陰濕啊。同埋棘住你好麻煩啊！呢度你以為佢實射，你諗住借力咧就難。係啊，但係咧，你唔理佢咧，佢會棘住你。係咯。我哋將阿棒帶出新手村，係啊。唉，一嚟就打大佬。係啊。正啊，係升呢快好多啊。係啊，係嘛？呢個仲唔係最西經嗰個組合呢個小品。係啊，沙僧三唔能，三唔正，三唔正，得唔正？阿棒係係唔能唔能豬八戒，豬八戒，仲有踎喺度嘅空係大師兄大師兄佢行得好快㗎。馬朗係啦，我就應該係西經咩啊？嗰個叫咩？紅燈啊！唐僧啊，咦，爭隻馬喎！係揸只馬，係啊，阿棒，阿棒做埋啦喂，正做埋馬仲得了咩？會啊！有豬有馬，多情自古空餘恨，啱晒你啦！望出奇。多情棒啊，係啊，到處留情啊，係又到處留，流唉，唔講啦。流行啦。不過如果夏天即係雨季嚟咧，呢度都係啊，難度真係好高幾喎。矮計喎。係你睇下啲石其實都係啊，係濕過水喎，全部都。我就唔掂啦，我水屬性好低啊。打佢啦！哇！呢度有個哇幾型嘅石壁啊！哇，好大片啊，係喎，幾有型。可以揾啲書生喺度提字啊。係咯，奪命書生。係啊，奪命書生，兵器榜排名第2啊！係啊。咁解得太少你咯喎，哇！呢度真係，喂哇，哇！爭啲變咗靚聲王啊！係你唔好借。小心啊！係啊！而呢一度咧就有個樣好似石級嘅，咪睇下，係仲係天然嘅添。河嚟嘅，應該呢度有少。係啊，如果佢而家都仲有水啊，即係如果一落雨咧，呢度就小瀑布啊。啦又。係，好，咁我試下呢度上先。好，跟住睇一睇。哦，先啊！ OK，唔係啊，OK 啊，咦，我見你嗰條路好似係啊，可以接受㗎。康健路好埋出嚟嘅呢個位。哇，都 OK 啊。係啊，OK 啊，咁就喺呢度，係啦，沿住 Raymond 嗰邊上。哦。好調意輕心。嗯。哇！呢度係咁樣就係啊，打樹。因為橫移係有陣時睇唔到條路啊。係。係啊。即係你上下反為同埋其實呢度咧有啲濕㗎，你見到。如果落雨都係唔係好行得呢度。我 feel 到前面嗰位好曬啊！係。我唔想經過，好驚曬嘅，搞唔掂。啊，驚曬都係因為我唔行山嘅原因。係啦，冇錯，因為我好怕曬黑。係啊，白皮豬。好，我哋暫時離開呢個河床啊，喺呢個斜坡行上去。先講阿發心咋？你行我呢邊，其實我呢邊安全好多。係啊，唔需要跟阿大師兄噶。你知大師兄嗰啲路啦。大師兄，係啦，可以沿翻另一邊，就可以安全又迅速咁樣去到賴有為屋企啦。係喎，OK 喎，有為。大師兄係中意行啲難嘅路，係你小心啊！大師兄佢揀嘅路啊，師傅你等埋我先得㗎，師傅。係
係。但先行啲咁嘅路，唔好理佢啦。我哋唞下先啦，師傅。好，咁我哋繼續沿呢個樹林下嘅河床行。咁呢個河床都幾多大石嘅，咁啊都要間中要手腳攀爬。咁同埋啲石又唔係話好穩啊，咁啊要小心咁樣行。而家小個字咯，咪玩要再揾咯，應該咁講。係。買嚟25就唔講啦，係咁啊，去到已經坐滿咗幾條友啦。係啊，咁咧就哇！呢度呢個河幾得意喎，呢個河床，佢一層層啲滑水道咁樣喎。好靚喎！攞個水泡就可以嚟玩啦。係啊，但係一定穿緊嘅。泳褲都穿緊啦。玩到自己咁啊！喂，小心啦嚇！係咯，翻咗去俾人發現個膝頭瘀咗，好難解釋㗎。係啊，唉，俾人鬧死啊！俾人鬧死啊！係啊，佢話如果我受傷嘅話，佢嬲死我啊！係嘛？係啊，咁不如我哋整傷你咯。係咯，喺臨完成之前，係啊，費事負責任啊，要抬你走。係喺臨去到有車嘅地方就整傷你。唔抵得你同女仔拍拖，唯有拆散你。就係出呢種。係啊，係啊，佢真係咁嘅，佢真係咁講。嗱呢度咧有張紙巾有啲啡色嘅痕跡，咁相信咧係有人喺度用線啦。用線解放嘅。咁呢度成為呢個中九牙坑史蹟徑啊！呢度真係，係啊，呢度都有啊！係喎。好，咁我哋喺中九牙坑咧，大概行咗1個鐘多啲，咁就一直都係呢啲咁嘅河床石路啊，坑路啊，係啊，咁啊繼續行啊，我哋都仲未去到虎敲石河，仲未有位去休息到啊。係啊，我估應該行多半個鐘啦，先可以去到呢個虎敲石河。好，係嗰個平路嚟嘅先，虎敲石河。虎敲石河唔係啊，再斜啲啊，有啲係啊，睇到你就知啊。你話？間房？哦，阿鵬唔帶套，啊，又係咯，你買完都冇用，你都唔帶，咪咯，又月費計劃都冇啦。咪咯，淨係開頭帶有鬼用咩？俾你哋咯，哇！俾我哋啊，你帶過㗎？係咯，阿鵬。未帶過嗰啲啊，唉，咪我自己有㗎。月費計劃啊！知啦。係啊，嚟緊虎敲石河就好似而家呢度咁樣噶啦，好多碎石。誒，前面啲碎石啊，小心啲啊，特別。 OK，我驚我踩到先喎。哇！快樓上嘅朋友有冇事？冇事，嚇親啫係嘛？嚇親啫，爭啲，唔係一喺我頭頂啊，係棘住啱啱。好，睇嚟開始脱離呢個中九牙坑嘅密林路段喎。哇！嗰啲碎石都一啲都唔穩陣喎。係啊。坑到自己腳趾公。得 OK，得唔中我冇事冇事。哇！呢度開始睇嚟，我哋開始進入呢個虎敲石河啊！呢個交界位已經睇得出係有難度啊，好多碎石。係啊，最危險唔係自己啊，而係身處自己下方嘅同伴。唉，而我哋係屬於下方嘅。係啊，我哋真係處於下風啊！我哋呢一刻。開始行啊！係。好，咁我哋就開始脱離呢個中九牙坑啊，應該就進入呢個虎敲石河路段啦。咁呢個初段咧，已經見到佢嘅威力啦。咁就係呢度啲石河嘅碎石啊，真係好難企得，好難企得穩㗎呢度。其實即係除咗企得穩之外，就係會一唔覺意就會踩到啲石碌去後邊，令到後邊嘅隊員遭殃啊！同埋冇乜落手位啊。係啊，你都揸唔到唔知邊個。係啊，冇乜落手落腳位啊。哦，哇！徐徐咁移動啊啲石。哇！液體一樣。係啊，我哋借唔到力啊。
好，咁我繼續喺呢個虎敲石河嘅初段啊，就上山啊。咁呢度見到啦，哇！每一步咧都係碎石嚟噶，哇！咁啊，哇，好勁啊，係好難話企得穩啊，真係要手腳並用先至得啊。真係咖啡杯都企不穩係啊。喺呢一刻咧，就可以開始望到開揚嘅景色啦。你見到下邊就係呢個碎石路，望出去就係大嶼山南邊嘅海岸啊！好，繼續落石工程啊！哇！呢堆勁喎，小心啊！哇！呢度咧叫做有少少樹枝啊、藤啊，可以俾你落手啊，可以用上身借一借力。如果淨係用腳咧，真係唔容易啊！行一步褪半步嘅感覺。咁我哋而家左手邊就係呢個中九崖嘅山脊啊，見到呢度，我哋繼續喺呢個中九崖同東九崖嘅峽谷，即係中九崖坑虎敲石河，繼續上山。目標係九崖嶺先嘅。而家就用住單手模式先。哇！聽到個聲都驚。好，繼續上啊！哇！呢度啲碎石真係唔係講笑啊！真係石河啊！真係石河啊！真係。每一步都係危險啊！係啊！哇！呢度好多碎石啊，小心啊！唔好太近我啊！係得。哇！長石河啊，上面仲有。係。我想問綠巢石林啲石有冇咁細？綠巢石林好大嚿啊！綠巢石林。哦。人咁大㗎。哦，OK。哇！一路拍一路行真係唔容易啊！你真係犀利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身處虎敲石河啊，俾大家睇下而家嘅情況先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啲勁多嘅碎石河度攀登緊啊！係，你睇呢度。沙地阿拉伯變成石地阿拉伯。係石地阿拉伯。好，咁我睇呢度啦，呢度全部啲石咧都隨時踩落去就會碌落下邊噶啦。話唔係好穩陣嘅啫，你睇下我都要小心翼翼咁上啊！哇，真係處於下風嘅隊友咧係更加危險啊！哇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別講笑。不經不覺已經進入咗虎敲石河。係啊，我仲以為有個好明確嘅路牌有字寫住虎敲石河，我以為係咁添。手位㗎嘛？啊！哇！最輕鬆係呢我右腳小腿啲肌肉開始痛啦。啊！哇，好靚啊呢個位，位處石河嘅正中啊！而家係啊，啊，哇，型喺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喺虎敲石河嘅中間位置啊，咁啊回望睇翻下呢一度，我右邊咧就係呢個中九崖嘅山脈，左邊咧就係東九崖嘅山脈啊。咁我哋就喺呢兩個山脈中間呢個山谷石河度一直上嘅，啊見到兩位隊員都默默地咁樣上去啊，上緊山啊！哦，真啊！我扶住你一下。唉，救命啊！好，再睇下上面啊，我哋都仲有一段石河要上啊！
哦。好啦，咁我哋用咗3個鐘，咁就穿過咗身邊呢個虎敲石河，咁就上到嚟九牙嶺啦。咁而家呢，就開始可以見到我哋遠處嘅目標啊，就係前方嘅一線生機。咁我哋而家繼續沿住呢個中九牙上山嘅。你放心，我哋行到一線生機，會同你報告噶，黃晴恩。係啊，到時我哋係咩境況噶啦？係啊，睇下出現其他人係有咩感覺噶啦。係啊，好，夾人。再回望下呢個虎敲石河嘅美景先。呢個望出去可以見到中九牙同東九牙嘅山脈。好，繼續出發。啊！哇！我終於喺日間向呢個方向行啦。以前唔係。啊！你試過夜晚喺呢度？試過啊！我上次三亞全走咪摸黑喺呢度上去咯。哇！有一線生機啊！幾危險，你只要諗下幾危險嘅。有種熟悉又陌生嘅感覺啊！好癲啊！來回地獄又折返，人間啊！好似遠處咧見到一個凹位啊，右前方有個凹位啊，嗰個應該係南天門。我中意你啊！喂，跟住我行三牙連走。係，一見到最靚仔、最後生嗰個你。係啊，我係中意佢嘅。我就中意你嘅啫。最靚仔你啊！呢啲唔得㗎。係啊，呢啲唔得㗎。真係最靚仔佢啊！胡鬚我唔要佢㗎，嗱你唔得啦，你最靚仔啦！啱啊，跟佢啦，跟佢行啦，叔叔你帶走佢啦。仲要將帶走佢啦。係啦，喂嚟啊喂，細佬嚟啊喂，係嘛？係啊，自己人嚟㗎。揾佢啦，棒！係啊，跟人行啦。耶穌唔愛你，我愛你。係啊！多謝你愛我。係係啊咯，你睇幾多人向你？幾受歡迎。係啊，係啊，第一次行山，係啊，就已經有人捉愛啦。有人喺示愛啦。係啊，伯伯嚟㗎。係我哋冇講錯㗎，係啦，我哋冇特別形容我哋冇特佢。別形容㗎。啊，但係佢嘅市場大家都可以睇到㗎啦。係啦，你知㗎，由8歲到80歲嘅男性啊，係都係得嘅，係都得啊。都得嘅。頭先點解問你啦？嗱，仲叫你啊！係啊，叫你快啲啦！靚啊，過嗰邊啦。水先肉，快啲係啊，唔使陪我行山㗎啦。我哋㗎，我哋 OK 㗎。係啊，都 OK。你 pick up 啦，快啲啦！係咯，喂，佢可能好有錢㗎喂。係喎。係啊，
可能可以幫 A2 翻身嘅喎。唔係咯，使唔使契仔啊咁？你行咗過去先講啦，而家咁遠問聽唔到㗎。好，我嚟下向緊呢個一線生機上啊，咁啊呢度有個幾斜嘅斜坡，咁啊都要手腳並用啊。加油啊，棒！咪前面伏兵教照咩？ Come on baby， 加油加油！咩啊？最後生你喎，廿呢都要唞唞啊！青靚白淨喎呢度。係啊，最後生你喎。有啊。冇做開運動。搞咩啊棒？搞咩啊？咁快唔掂啦？兩隻腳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喺九牙嶺近一線生機嘅位置啊，一線生機就喺後面啦。咁我哋應該上埋呢個山坡就去到一線生機，然後咧就可以繼續沿鹽黃壁上去呢個斬柴坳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攻埋上去呢一個勁斜嘅斜路先。好，繼續。好。哇！呢個位有啲驚喎，原來。係啊。哇！你呢真啊度夜晚落呢個位真係好得人。係喎，原來咁恐怖啊！呢度，望出去睇下先。哇！真係唔係日頭都唔覺啊！但係其實我落過嚟一次喎。呢度一線生機嘛就係。唔係，前面先係過埋呢個斜坡。哦。係啊。每1分鐘都問一問。幾時到啊？係。幾時到啊？係咪一線生機啊？係咪好特別㗎？係。有咩特別㗎？有好多嘢睇㗎，係咪有嘢賣㗎？係咪有餐廳啊？有冇嘢食㗎？你呢度拍個靚多，但係都幾靚。喺度玩翻哪年先？係咪褲鏈啊？我繼續攀上去一線生機嘅位置，眼前呢個就係西九牙啦，嗰邊。哦，你嘅左手邊。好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上到去一線生機嗰個最高點啦。唔容易啊，唔容易啊！哦，上到嚟呢度啦，一線生機個頂啊！哦，咁即係呢段路就係啦。前面嗰個凹位拗位，我嗰個咬啊。係啊，因為嗰個位落去係會跌落去嘅。點啊棒？我小腿。你小腿？有少少痛。好，前面個拗位就係一線生機啊！哦，有咩要注意嘅地方啊？有咩注意啊？小心。都係小心、安全同埋舒服啦。係啊，係啦，右邊呢喺呢條路落去。係啦，我上次就夜晚落去嘅。日頭上嚟，夜晚落去。好，我哋上到嚟呢個一線生機啊！我哋啊，好，我係代表平民用家。係點樣過啦？點樣過呢個一線生機啊？哦，我要彎過去。冇錯，收到。哇！掛唔住都叫一線生機啦。係啊，呢個位係有啲危險嘅。就話唔好依靠我前面呢個。我有睇條片。唔好盡信咯。嗱，你見到你右手邊碌落去咧，就真係碌落山㗎啦。係，小心啊，阿鵬。好，小心啊。可能你要蹲低啲。係啊。最緊要咧跌倒嘅時候咧，唔好跌到。係啦。我好記得前排有個新聞啊，就係咩黃龍石澗有個男人失足啊，就炒埋個女人落去啊。咁個女人就好慘咯。係啊，唔係佢失足，但係俾人炒落山。所以阿鵬千祈唔好咁做啊。係啊。呢度唔好整到我喎。係。呢度。係。哇！我哋係咪好有愛心啊？好，咁啊，大家都冇乜難度啊，咁啊過咗呢個一線生機。係。耶！係啊，黃基兵成功啦！我哋克服咗幻覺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就穿過呢個一線生機啦。哎呀，哇係，好，係都係唔好靠條鐵鏈好啲。但係咧，
少隻手都係好危險嘅。係，好，唔太難啊。係，好，最緊要就係我哋都體力尚算充裕啊。充裕啊！喺呢刻度。係，我喺呢度望下先。嗱，而家就喺個一線生機落嚟。好，呢度望出去就係中狗牙同呢個西狗牙中間嘅山谷。但我見到有啲路係，我係咪有啲人係咁樣上？係啊，呢度上啊，係我哋行呢邊㗎，我哋行呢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穿過呢個一線生機之後咧，就轉右往呢個鹽黃壁方向繼續行啊。好，出發。唔係我喺右邊，個感覺係好難受嘅。係啦，而家右邊望下情況。係啦，咁下邊都我明白係。黃基嘅心情係點嘅，因為望到後面係會好難受嘅。係。嗱，見到而家右邊都係近乎懸崖嘅位置啊，跌落去都要重傷㗎啦，真係。阿凡一嚟就打大佬，打完大佬可能就升天啦，呢世人就唔行山嘅。又唔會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旅程咧過咗3個鐘，咁啊而家嚟到呢個鹽黃壁嘅開端啦。咁我哋而家終於嗱我自己啦，第一次日光日白清晰咁樣見到呢個鹽黃壁啊！係啊，有人啊耍手擰頭啦，真係開始覺得有啲挑戰啊！其實就唔係好難嘅，挑戰咧就一早已經開始咗㗎啦，喺行石河嗰段，一直咁磨緊個體能啊。公華呢一段大斜坡就冇咩辛苦嘅上斜㗎啦，之後嗰啲都係濕碎嘅。有電梯嘅。踩住我條絲上去啦。咁你有冇搞錯？冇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係繼續沿呢個鹽黃壁上啊。咁啊，呢度都非常斜啊，有啲浮沙碎石，都有啲危險。好，你見到我哋都要烏低身，用手幫上去，咁啊會慳力少少同埋安全啲。嚟咁多次咧，都覺得呢度好靚。呢個真係好靚啊！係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哇，兩隻牙仔啊！係喎，似大牙啦！而家個一線生機嗰個位。係啊。我唔知咩個狗牙嚟，我就行到成隻狗咁啦。哇！點解好似仲有咁遠咁嘅？到啦，揸鼻啊！到啊！上面有話梅啊！上面好靚㗎。係啊！係啊！上面有啲咩咁特別啊？好特別㗎！唉！啊！哇！唉！拉條腰。唉！加油啊！新手村，一出新手村就搞啲咁嘅嘢。就 carry 你打大佬。我驚你頂唔順，真係抽筋。係啊，你抽筋我就慘啊！我哋大鑊㗎啦。係啊，再喺呢個鹽黃壁回望一下先。我而家可以望到九華嶺後邊嘅石壁水塘啊！哇！咁啊，繼續沿呢啲有少少碎石嘅路段上山。阿鵬，你個狀態好似有一種呢個係好用力之後，都係屙唔出屎嘅狀態。係。真係好靚個海。真係好靚啊！呢個真係好靚啊！你睇下嗰度有填海啦，唔知點解。食屎啊！見到右前方有啲大石嗰個位就係斬柴，小鳥回頭啊，就係斬柴瓦下方。我哋係邊個？上埋嗰個嗰度。係啊，嗰個石陣。石陣嗰度先休息啊，即係小鳥回頭嗰個位。好。嗰度就中休啊。嗰個就係斬柴坳嘅下方。下方。係。好嚟啊！嚟啊！好啦，我哋
行完呢個炎黃壁，咁啊嚟到斬柴坳下方呢個小鳥回頭石啦。你見到前面有位哥仔喺度影相嗰個石，嗰個菱形嘅石啊，就係小鳥回頭啦。哇！終於見到佢啦，真係小鳥喎！終於日光日白咁樣好清晰咁見到佢啦。係啊，好，真係小鳥回頭。係啊，小鳥回頭啊！好啦，旅程過咗5個鐘，咁我哋行完呢個炎黃壁，咁就上到嚟呢個小鳥回頭呢個小鳥嗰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分叉路口咧，即將就經過小鳥下邊呢個小峽谷，咁啊落去繼續往呢個南天門方向行嘅。好 ，Let's go。係啦，咁落去咧，其實咧有幾條路嘅，即係幾條小路嘅。咁你見到呢度咧有條簡單啲、容易啲嘅路咧，就一路行咁行過去南天門嗰個方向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咧就決定作為一個小挑戰啊，就喺呢一度呢一個峽谷嗰度就落去嘅。咁啊，其實又唔係話好難嘅，我哋即管試下，好唔好？哇！真係爭呢一步，係啊，你少少時間喎。大把時間大把 ，OK 跑 OK。係啊，其實左右都有位撳嘅，所以 OK。我呢個就唔擔心啦。你睇下佢幾輕鬆，佢自己跳咗落嚟咯。係啊。好，咁啊繼續落。大師兄，大師兄一嘢跳咗落去啦。係啊。呢一個石罅位望出去，哇，都幾靚啊！唉，呢個磅拉球樽，唉，幫佢執埋啊！幫佢執埋，唉，搞唔掂啊真係，無啦喺山邊有個磅拉球樽，唉，過住先。我哋喺嗰個石罅落嚟啦，其實咧有個簡單啲嘅路嘅，喺呢個左邊係落到嚟嘅，頭先所講。咁啊，沿住呢邊落翻嚟，其實都係接翻同一條路嘅啫。好，咁我哋過咗小鳥回頭之後，就稍為落斜啊。嗱，呢條棧道。有絲帶嗱，嗰度絲帶。係，咁啊嚟到呢度就有嚿大石。係啊。嗱，遠處就係刀片石啦。係啦。咁你見到佢有兩條咁，一間都幾似啲戒刀嘅刀片嘅。我哋而家夾住個棒啊，夾棒陣又再出現啦。大師兄，我唔會跟你行第嘅。二代夾棒陣。你夾一陣之後。係啦。Raymond 喺前邊，我喺後邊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喺上面小鳥回頭嗰度一路行落嚟，經過一個大石頭啦，然後再經過一個幾斜幾陡峭嘅斜坡，咁啊沿住呢個棧道嚟到而家呢個身下呢個刀片石嘅上方啊，咁啊繼續喺山坡橫行，向住南天門方向行。偷懶啊！我哋沿住呢個棧道咁啊，穿嗰啲矮松嘅路段啊，咁嚟到呢度就有條石罅路啊。
聽講裏面啲米線幾好食㗎，我而家入去幫襯下先。好。好味道啊！碗米線。哇！呢度仲唔係拍 Matrix 嗰幕，拍水管嗰幕，上去水管。哇！哇！出翻嚟咯！呢條石乸幾有趣啊！我哋喺呢度穿出嚟，哇！啱啱好穿到個人。咁啊，繼續沿呢個大石間嘅棧道行。咁呢度咧，其實有少少路向唔係好清晰嘅。你見到呢度啲亂石，可能都唔係好知道行邊邊。咁啊，好彩有啲前人就有啲絲帶喺度啊，有啲絲帶引路，咁啊大概都可以知道比較容易行嘅路喺邊度啊。哇！呢度又係石河。咁其實咧入學校做嘢啦，係好多 freelance 都要攞個性罪行嘅，係啊，係啊，證明自己清白啦。係咁我暫時都係清白嘅。係。我哋再即係有啲嘢呢度呢4位咧，其中3位包括我、Wally 同 Raymond 都係清白嘅。我都係，我都係清白嘅。 OK OK， OK，係啦，咪因為我唔知嘛，鵬。係啊，我唔會代表你講嘢啊。我離身翻啊嘛，係收到，唔該係晒。係 update 翻嘅資料係，我哋3個都係清白嘅。 4個，好，我哋 update 翻資料，我哋4位都係清白。係啦。哇！終於去到一個開闊嘅地方啦！哇！回頭見到積木崖啦，我睇到個積木崖。咁我哋頭先咧就喺對面嘅積木崖過咗個樹林山谷，而家咧就喺呢度上去天窗石啦。咁呢度咧都要有啲攀爬嘅位置嘅。好，咁就，但係咧就唔係好長嘅啫，行咗2步就可以見到啦。好啦，咁喺我哋途中咧就會經過呢個天窗石嘅。好，咁啊天窗石就喺我哋眼前啦，就係呢個石罅啦。咁啊，除咗左右係石之外咧，佢個頂都有一嚿石冚住咗嘅。好，咁啊去望下先。哇！呢個位都幾有型喎。喺天窗石另一邊就可以好清晰咁望到對面個積木崖同埋天窗石河啊！咁我哋喺呢個天窗石咧就打完卡，哇！呢度影相都幾靚啊！見到呢個。好，咁我哋就離開呢個天窗石，就繼續沿住呢個棧道行啊！呢度依然係好有難度啊！呢條路，開始落斜啊！呢度行翻去前面嗰個小樹林。我哋見到南天門啦，我見到我都係啊。好啦，我哋大概行咗6個鐘，咁就由天窗石落斜嚟到而家呢一個分岔路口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茶壺咀脊嘅，咁我哋就唔係向呢邊行，我哋就轉咗向呢個咩啊？南茶棧道啊，咁啊繼續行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出發，經過呢個南茶棧道去呢個南天門，之後再接翻去呢個鳳凰徑嘅。Let's go， Let's go！ 哇！呢度真係難過之前嗰啲喎。係啊，難過小鳥回頭嗰一段。我個人開始行呢條路，有啲覺得悶，同埋冇乜觀景啊。好，開始上車啦。係啊。望到南天門個門柱咯。尾枕咯。係啊。哇！終於行完棧道呢啲樹林啦，而家就出翻嚟啦。哇！好悶啊，好悶啊，好悶啊。哇！而家行翻出嚟呢度，終於可以望到啲景色啊！已經見到南天門啦，唔使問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到嚟呢度，就嚟到南天門個峽谷啦。咁啊，我哋只要喺呢度穿上去就可以到達鳳凰徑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攻上去南天門啦。峰頂啊！大師，你打上去啊！南天門你打高㗎。八戒，加油八戒！天龍元帥啊！係呢度啲石有少少唔穩陣啊，係真係小心啊！呢度
好啊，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個上南天門嘅途中啊。咁呢度都幾多碎石啊，要小心。啊，唔係就會碌落去門下邊噶啦。係啊，靚啊！好，上到嚟啦，上到嚟啦！哦，哇！上到嚟啦，我可以望翻東涌機場啦！最難嚼嗰段嚼完啦。係啊！哇！好，我哋終於有好日子過啦。係啊，搞掂晒所有高難度嘅路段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經過後邊呢個南天門，咁啊上到嚟依家呢個鳳凰徑啦。咁啊呢一邊咧就係往鳳凰山山頂方向，但係我哋就唔係向呢邊嘅，我哋向翻呢邊，咁就望住呢個東涌啦，就向呢一邊行翻落去呢個白公坳嘅。咁啊睇嚟呢度，咁啊見到呢個鳳凰徑個標距柱啊 L023第3段，咁啊繼續向呢個白公坳行嘅。對於今次嘅大挑戰有咩感想啊？我覺得係還可以啦，係即係都係能力範圍嘅嘢嚟嘅，係同埋時間上我哋今日控制得幾好。係因為我哋盡早出發啦，今日。盡早出發我哋。咁我哋8點半已經集合，而且係集合到嘅。而且大家都係準備好嘅。係啦，唔使話去個廁所啊，我都去廁所。係有嘅，但係就唔使話大個便啊，食個麵大個便咁樣。逐個直到窒息啊！陳慧琳、陳慧嫻原來唔識啊！咁咯，係啦，而且我哋亦都幫阿鵬破到處。係啊，係啊，掂啊！係啊，下體有冇見血啊？不適啊？即係我意思，你隻腳有冇唔舒服？又係下體不適。下體不適。係。哇！首先係硬，然後就軟，跟住仲要震。OK 嘛，幫你。今次個膝頭冇事啊嘛，冇感覺。哇，落幾靚，對面就係大東山啊！我上嗰度啊！係啊。好，繼續往呢個白公坳行啊！好靚啊，全啲芒草都仲係。呢個唔係合家歡路線咯，絕對唔係。係啊，除非你全屋企咧都咁有體能、咁有技巧，咁就可以合家歡啦。喺呢個位想影張相啊！喺下邊影翻上嚟，等一陣啊！我第一套睇嘅動畫片係《火影忍者》。唔係嗰啲夜勤病動咩？咩嚟㗎？阿鵬，你第一套睇嘅動畫唔係夜勤病動咩 Oh my god！ 你翻去 search 下。哇，勁靚啊呢個 Google 係咪知啊？好，咁啊行翻落嚟呢個路口啦。咁啊見到路牌，往白公坳就只需要3個字啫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向呢個白公坳行。好，咁啊落翻嚟白公坳啦。好，咁啊嚟翻呢個白公坳嘅巴士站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歷時8個鐘，咁就完成咗今次虎敲石河南天門嘅旅程啦。咁啊，而家就落翻嚟白公坳。咁啊，今次都算幾有挑戰性，而且風景都唔錯啊！我哋都拍咗好多好嘢，影咗好多相咁啊。同埋我哋帶咗新手棒啊，破柱啊。咁啊，阿鵬，今次破柱嘅過程覺得點啊？點啊？腳都震埋啊！落緊嚟嘅時候，係，即係到而家都仲震㗎。即係我哋咧。我哋行嘅時候上山，對於我嚟講咧，上山就辛苦啲咯，落山係輕鬆啲嘅，但係都腳嘅耗損咧都攰嘅。係代表你膝頭好咯，係啊，就以後就唔好跪咁多啦，係啦。即係搞唔掂啊！係啦，係咯。咁我哋咧就算係好好彩，我哋3個老嘢咧個膝頭哥都唔算有咩病痛啊，咁啊順利完成今次嘅旅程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又係時候講拜拜。再見，拜拜。